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過嚟青山公路呢邊黃金海岸啦，黃金海灣啦，入邊掃管笏嘅堤岸，前身君龍灣。咁就而家呢個單位咧就係呢個 M 單位嚟嘅，係啦，中層。咁咧223尺，咁咧入門口咧入嚟咧就係咁嘅，啲門口位嚟嘅。咁跟住咧入到嚟咧個雪櫃仔咧就喺門後面嘅，係啦，咁樣雪櫃仔喺呢一度，咁啊有冰格嘅，係啦。咁上面就係個蒸焗爐嚟嘅，有水兜嘅，好多只係焗爐嘅啫。咁佢呢只係蒸焗爐嚟嘅，都好乾淨，冇乜點用過，少少毛都冇乜，係啦，雪櫃。冇新淨啊，5年樓嘅堤岸，咁啊上面就有2格位啦，上面嗰個都深嘅，大高少少嘅，上面都深嘅。咁仲有個層架擺咗嗰度冇用咯，係啦，門後面個位就係咁嘅，咁跟住就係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右邊係啦，明火嘅 ，OK， 抽油煙機 Miele， 咁下面就係洗衣機，西門子。IQ300 4公斤乾7公斤洗，係啦。咁佢側面仲有個可以維修嘅位啦，裝 filter 仲得嘅 water filter 係啦。咁呢個龍頭位啦，可以拉出嚟做花灑嘅。咁呢個台面就細細個，係啦。咁啊五臟俱小，樣樣俱全。五臟雖小啊，樣樣俱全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呢度冇乜位啦。左邊有3格嘅，咁呢邊都多 airline cool 嗰啲喺度，喺呢邊住嘅。OK， 咁洗手間就喺呢度，佢用咗趟門咧做間隔嘅，咁變咗慳位啲咯。係啦，咁但係佢慳位得嚟咧，佢下面咧都係雲石底嚟嘅，係啦，咁變咗啦，佢慢慢褪過去。咁變咗個防水就會靚啲咯，唔會話有滲漏嘅狀況。咁你沖涼個 shower 咧升高咗嘅，喺側邊去水就會靚啲啦，亦都唔會擔心話出面有滲漏嘅問題。OK， 咁相當企理嘅有浴室部嘅喺上面都6星嘅浴室部位啦。OK， 咁就暗燈。咁咧呢邊係用 TGC 嘅，好多插頭啊喺晒度。OK。咁啊有花灑位嘅掛毛巾嘅位，咁佢呢個係浴室個水箱咧，廁所個水箱咧係明水箱嚟，咁變咗維修就簡單好多啦。咁佢個去水都喺側邊嚟嘅，咁係做到去水嘅。OK， 咁都算係相當唔錯。側邊有嗰個台面位啦，咁上面都有台面位嘅，係啦，咁都相當多個位置俾你嚟擺嘢，係啦。咁佢上面仲有裝咗個牙醫鏡，咁啊用牙線嘅時候就更加方便啦，清潔牙齒。咁啊相當多嘅空間可以擺嘢，咁呢度仲有個兜，係啦。咁洗手間就大致就係咁啦。咁下面佢仲有個維修位置，係啦。咁啊浴室門嚟嘅，係啦，出入都相當多空間嘅，即係門唔會話太窄，咁亦都唔會話闊到咧出入關門困難。OK， 睇翻個睡房位置啦，咁啊開放式啦，咁佢呢個床頭板做咗俾你嘅，咁變咗你做個6尺床嚟到呢度咧，拍埋去4尺半闊咧，兩邊仲可以擺到床頭櫃，咁啊直頭做到3邊落床啲，咁以223尺嚟講咧，真係相當唔細嘅，咁啊如果租客喺呢一邊咧揾租咧，你見到200幾咧，以為好細咧，上到嚟都唔細嘅。咁仲有個窗台喺度，係啦，咁啊相當開揚。咁堤岸嘅會所設施係室內泳池嚟嘅，咁隔離就係海和山，係啦，相當唔錯嘅一個屋苑嚟嘅。咁啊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哋啦。今次介紹呢個單位咧賣咧以我所知咧。業主意向價都係1萬蚊尺啫，即係223萬都收票㗎啦。咁睇下，如果價錢唔爭大遠，可以同佢傾下啦。咁個室內設計相當於比較裝潢，
高檔一啲嘅感覺嘅。咁啊，Hitachi 5年嘅冷氣功力依然都係強勁啊。OK，咁呢個單位介紹到呢度先。咁有興趣買或者 join 聯絡我哋啊，多謝大家。